有啲朋友問我點解我11月又嚟到尼泊爾，因為我哋7月其實先嚟完一次，但係今次仲要係我自己一個人嚟，小包係冇同我一齊嚟嘅。咁我諗有一個感受，唔知你哋以前有冇感覺過？如果你同一個地方你係有 attachment 嘅時候，我所謂嘅 attachment 唔係話有啲乜嘢特別乜嘢嘅來往，但係你一踏入嗰個土地，你個感受就會係你好似以前同呢個地方係有好大嘅緣分啦。例如好似當尼泊爾咁講，當我落咗地之後，我個心係好踏實嘅，好自在。如果我哋用香港生活嗰個水平咧去睇呢一個城市，可能我哋有啲人會覺得哇，呢度好似都幾落後喎，甚至係成個狀態同香港都好唔同。但係喺我嘅感受上面去講，就係去到每一個點呢，好有安全感咯，我應該咁樣講。而當然每一個人都會話，哇！你喺一個旅行嘅狀態下去睇一個城市，永遠都係最美好嘅。如果你真係實質地生活喺嗰度嘅時候，可能你未必會有咁開心、咁舒服嘅感受啦。呢樣嘢係真嘅。我唔知道真正如果真係喺度住落嚟嘅話，個感覺同而家係相唔相似啦。但係我可以幾大感受就係，當我嚟到呢個地方，我可以瞓得好好啦。呢度嘅人我係好中意嘅啦，我都覺得佢哋係非常友善，而且語言上面大家冇好大障礙啦。大部分我遇到嘅人都係可以用英文溝通到啦。就算英文溝通唔到，我諗佢哋唔會拒絕你先咯。例如好似尋日我到咗機場啦，咁我哋會用一個 Apps 叫 InDrive 去叫車嘅，咁呢個 Apps 喺埃及都可以用得到。咁叫完車之後呢，嗰啲司機呢，其實全部都唔識講英文嘅。叫完之後佢就會問你 hello， 跟住佢就啵啵啵咁樣講一堆嘅尼泊爾文啦，咁我完全唔知佢講乜啦。但係連續都有3個人喺路上面，只要你願意去問呢，佢哋都好容易，即係佢哋都好願意幫我去同個司機講我身處嘅位置喺邊度啊。咁呢一種嘅感受唔係我喺好多地方有感覺過咯，特別係嗰種安全感啊，我諗呢個係最大嘅分別。當然一個人去到外面去旅行都一定要自己注意安全啦。其次呢，今次點解我會嚟尼泊爾？其實有2個好大嘅目的。第一個就係因為我之前爭落好多朋友一啲頸巾，上一次佢哋買唔到，跟住又落咗 order， 所以我今次過嚟 follow up 翻上次嘅 order 啦。然後其次第2樣，今次有個好大嘅任務，其實我係嚟學頌缽。人就問我，喂，你都已經其實做頌缽做咗咁耐啦，點解仲要再學？我覺得用頌缽呢係一個好個人嘅經歷嚟，好個人嘅感受。每一個老師會有佢哋自己嗰個 style， 佢哋用嘅方法啦都會有少少唔同嘅。咁而今次我喺尼泊爾呢，我就會同上一次我同一個叫 Tamrika 老師啦，佢屋企3代都係做頌缽做銅製品，而且佢自己做聲音療愈呢一個工作已經做咗40年嘅。咁我今次呢，就會同 Tamrika 老師學習啦，睇下佢嘅用頌缽嘅方法係點樣啦，同埋好榮幸嘅係今次佢揾咗我去幫佢手做翻譯，因為佢有一個台灣嘅團呢，佢哋嚟到尼泊爾呢一度會有一個 Sound Healing 嘅 retreat， 咁佢哋會去一個山叫 Nagakot， 係一個好靚嘅山脈，2000幾米海拔嘅地方去睇喜馬拉雅山嘅，上呢個聲音療愈嘅堂。呢個就係我哋今次點解我會咁快又嚟到尼泊爾嘅原因啦。Stretch, hold, 10, 9, 8, 7, 6, 5, 4, 3, 2, 1. Thank you. Slowly down. Exhale, then slowly down. Yeah. Thank you. That is Taranasana. Yeah. Hope to use to others. Of course. Yes. All the best. Thank you.